每週2、4、6睇亞澤 YouTube，黑得亞澤。今日嚟做亞澤新聞 EP74。74咧有咩好講咧？74咧就係講呢個嘅葡萄牙嘅，又係講關交通新聞嘅葡萄牙呢個嘅里斯本嘅練嘅 Cascais， 應該大家都知道邊度係 Cascais， 有條火車應該大家好多香港人都知道練嘅 Cascais 嘅。最近先有個上年先商場嗰度拆緊喎，先搞一場商場大清拆，個 Cascais。今年咧就而家就開始搞呢個施工，因為綠線上應該我有一集講過，綠線嗰度搞施工，即係里斯本地鐵綠色線搞環狀線啦。其實我唔明點，我真係有啲唔明白，唔係有啲明白。其實有啲人問我就話：阿澤咁樣附近即係我有講過Alcantara附近會起樓喎，唔係起地鐵咯，唔係起樓，講錯，起地鐵。嗰度起個地鐵站啊！我有講過，嗰度就真係未起。有啲人問阿澤嗰度起地鐵站咁樣會唔會搞啲樓價上升？我對樓價唔係好熟，但嗰個應該對我認知嚟講咧，就係未來嘅地鐵站，即係起地鐵站嘅地方就會上升，樓價就升。即係未來起地鐵站。即係如果你如果喺 Alcantara 有物業嗰啲人，你如果做投資，譬如你當你做投資，如果 Alcantara 係買一層樓咁樣，跟住之後就空，跟住之後就等到地鐵通起地鐵，啲樓價係咁急速上升，然後之後就可以賣出去。大家 Alcantara、Santo、Estrela 呢啲係咁升。其實我覺得 Santo 咧都需要地鐵，即啲舊區其實好難起地鐵。我想話俾你聽，對我火車嘅認知，啲人問阿澤啊，咁邊啲嘢最有影響啊？如果係咁嘅話，唔係嗰啲掘鋼筋嗰兩嘢搞掂啦。改道啫嘛，掘到鋼筋改道改第二度咪得咯，掘去第二度咪得咯，簡單咯。最麻煩就係上面啲，好煩，一陣間有啲震動啊，有啲噪音啊，有啲藉口，然後搞到停工，又損失咗幾億，咁啊又損失咗啲錢㗎啦。舊區真係好難起地鐵，嗰啲斜坡嗰啲唔難嘅，即係啲人係好難搞掂啲人。你又唔可以喐佢哋喎，佢哋又可以嘈我哋又唔可以喐佢哋喎。呢搞到真係冇辦法，呢個你真係無法避免嘅。所以 Cascais 線嗰個由其實得呢條 Algem 嗰個路段係停咗，就係凌晨啦，應該凌晨都停。佢做啲其實地鐵同火車黃金時候得2個鐘嘅黃金時候，1點至到我當3個鐘，俾盡你3個鐘。俾盡你4個鐘啦，俾盡你。葡萄牙6點先開工喎，6點先出車喎，俾盡你得4個鐘。有啲複雜嘅嘢4個鐘搞唔掂啊！即係咁多，即係如果啲人起，譬如啲鋼筋啊，譬如啲影響到上面啲火車嗰啲，就一定要停㗎。停咗去都係一件，即係停咗去
咁啲人咁樣要賺錢要咁樣啊嘛，呢啲唔得，我覺得咁真係停咯。咁如果啲人阿澤啊，如果個火車停咗咁樣，你咪搭接駁巴士去，或者搭15E電車去咯，搭接駁巴士去嗰度等咯，喺嗰度上車咯，實會派啲接駁巴士俾你哋噶，唔會咁要搭我哋平時普通呢班免費接駁巴士幾重要係嗰啲係。實會派啲巴士成啱啱望下，所以實會有啲免費嘅，至於免費唔使俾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講緊呢個嘅，下一個就到呢個嘅交通呢個卡什街線嘅嘢係話1月9號由呢個嘅卡什斯特雷去到牛街就服務中斷咗啦，就呢個1月9號至1月10號夜間，咁影響嘅範圍有卡什斯特雷同牛街之間火車站，就有呢個提供接駁巴士服務。呢個我知啦，呢度係里斯本市中心。嗱，呢個 PowerPoint 真係 Notebook LM 真係做有樣嘢真係做得好。佢 show 埋個里斯本市中心，我唔使又再喺個 Google Map 度再整多個圖，又唔使鳩咁大個圈。所以喺呢度里斯本繼續 time out 就喺呢個站，去到 Berlin 就咁樣。下一個圖，晚上最後一班列車就10點開出，由卡什特雷去到卡什街。卡什街嗰啲就9點開出，其餘嗰啲就喺奧街度搭呢個嘅接駁巴士。咁佢嘅，因為大家一定要了解一樣嘢，我成日都話，佢早收車，佢一定地鐵喺下邊度做嘢，因為你要了解下嗰啲工程嘅人，佢哋做啲好複雜嘅工程，佢哋只係得黃金嗰4個鐘頭咋，俾盡你4個鐘頭啦，其餘嗰啲時間就開工㗎啦。你覺得真係好容易啊？揾時間整，係咪先？得嗰4個鐘頭黃金時間，所以我覺得係好合理嘅，唔係咩？通常回本，如果唔係冇辦法經營落去。但我想話俾你聽啊，一樣嘢講回本嗰啲人好荒謬，唔好信。講埋嗰啲廢嘢嗰啲，點解呢？因為你回本嘅時候，嗰啲譬如你整到嗰啲複雜工程，整到啲上面嗰啲斷路，整到上面嗰啲息路，嗰啲列車嘅信號燈系統就會導致到列車嘅故障，然後就搞到一場車禍，就會搞到啲人有傷亡。咁簡單，安全第一，安全一定要排喺第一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呢啲都係為咗要安全。我覺得係咁樣啱。呢樣嘢係我覺得係贊成。唔似點回本啊！唔好成日掛住單方面諗回本呢啲，真嘅。好啦，我哋之後呢個先再講。我哋嘅替代方案就係已經講過接駁巴士啦，由呢個嘅 Avenida 24，由呢個嘅 Castro Santos，呢個嘅 Alcântara Mar，即係喺
CUF 醫院，喺 CUF 醫院前面嘅站，即係喺 LX Factory 附近。呢個嘅 Berlin 嘅電流風樹附近，呢個就係 Berlin 嘅。牛車就係喺牛車火車站附近搭，咁樣。上車點都係火車站啦，都係喺醫院附近度落車啦。鐵駁巴士嘅下車點啊，啲嘅上車點就喺呢度上，就去到呢度 Central 站，之後中途經過 Alcantara。喂，點解會有兩個 Central 站嘅？你請問呢個 Berlin 站啊，唔好誤會啊 ，Berlin 站，然後到 Alzey 總站。下一個先可以俾帶呢啲小型寵物，單車、電動滑板車啲唔上得。點解呢？我解釋俾你聽。呢啲因為有啲旅遊巴呢，譬如下邊呢啲旅遊巴呢，下邊呢就有啲呢個嘅，即係佢有陣時攞啲舊巴士嚟載我哋去嗰啲鐵路巴士，攞啲舊巴士嘛，上唔到個單車會壓住條行人通道，所以先唔俾上，好合理。之後巴士就係有，其餘嗰啲就係15E、751、714、728、727、732同埋通宵巴士201。呢啲係要錢嘅，如果唔想俾錢，咪搭免費接駁巴士。就咁樣。就呢個新嘅Keizersstraße隧道，同啲地鐵環狀線連嘅薛古拉嘅現有嘅街車站，就連接去新嘅Central車站。Central車站有啲人話，其實我覺得回本係維持到呢個，我哋就臨尾先再講。Metro 營運係唔會影響到今次嘅服務，一條更優質嘅街線，呢個真係冇信。未來就唔知啦嚇，呢個好難講。下一個 PowerPoint 就係下一個 PowerPoint 就係呢個街線啦嚇。咁啊，呢度講緊嘅就係呢度講，其實呢度咧講得更呢個嘅。講得更仔細啲嘅巴士站啊，解釋得好啲啊，其實呢度都係同一樣嘢。好啦，我哋唔理，我哋而家講翻呢度嘅嘢。我再講多次，其實地鐵下邊做工程。有啲人話就係掛住回本，我呢樣嘢真係想同你講，真係唔好信。同埋有啲人話咩交通啲信號系統好結構簡單，又好容易了解到。No， 唔會咁容易了解到嘅，對你嚟講。即係火車嗰啲交通，即係嗰啲信號系統係唔會，你哋係唔會了解到嘅。真係唔係好難了，唔好話了唔了解到，好難了解到嘅。照計你哋睇翻上一個 PowerPoint 已經知道係睇到一頭霧水嘅。就算我點樣用最
最呢個嘅，即係唔算太複雜嘅方式講俾大家聽，即係最複雜嘅方式，即係最簡單、最你容易明嘅方法講俾你聽，你哋都會睇到一頭霧水，會睇到好亂。火車嘅信號系統唔同車，即係唔同嗰啲我哋揸車嘅私家車，呢啲係唔同噶。唔似嗰啲人喺度日日就係話，即係我唔理啦，邊個？有啲人成日都話問我話火車同呢個嘅巴士嘅信號系統係咪一樣？No，唔一樣，完全唔一樣。呢個係完全唔一樣，因為巴士大家應該知道基本嘅 common sense 啫。巴士係喺馬路行，火車路嘅，但嗰個信號系統就一樣，同埋複雜啲嘅火車信號系統啊。所以你哋了解得嚟呢，即係你哋好難理解到呢個原理，真係好難理解到嘅呢啲，即係對你嚟講係好難理解。因為嗰啲火車信號系統啱啱講過，就係話嗰啲即係點運作，你哋都會睇到。邊度打唔知邊度打邊度咁嘅意思。我而家講緊，可能你講緊回本路先啦。為咗咩回本啊？為咗咩嗰啲？為咗少少錢就因小失大，呢啲好因小失大嘅啫。所以千祈唔好再即係唔好信嗰啲嘢，即係建議大家唔好信，又唔係逼你哋唔好信，你哋信唔關我事。我建議你哋唔好信呢啲，呢啲好壞腦。睇到你睇落好似係回本啊，但實際上萬碼，只係俾人話指住你講話萬碼咋。為咗回本，咁其實我覺得，即係要回本嘅時候咧，咪搞嗰啲咪連撞嘅火車出嚟咯，喺個總站嗰度，搞到增加咗啲傷者，唔係增加咗傷者，唔係咁講錯，係我啱啱講錯，唔係咁講，係呢個即係搞到啲傷亡，都搞啲撞車出嚟，大龍鳳咁咪搞到啲差唔多一架車有成1000個人嘅人，但有呢啲複雜嘅工程，即係下面嚟地鐵整個複雜工程，上面一定要停係好合理嘅呢件事。我唔覺得有啲咩唔合理咯。有啲人就話回本呢啲真係冇，就係咁樣。因為如果你有咩事嘅話，啲信號系統壞咗，咁你咪撞車咪撞傷啲人，咪仲損失咪仲慘重，又要損失好慘重，仲要地鐵係通知咗你喎，咁你咪地鐵係1毫子都唔使畀喎，地鐵1毫子都唔使畀喎。如果地鐵冇有通知你嘅話，地鐵冇通知你嘅話，咁啊地鐵公司就負責孭鑊，就咁。我理解。其實我呢啲關於即係啱啱講個回本，我理解，我了解，我了解係回本，我了解你哋要繼續經營，但係你哋諗漏咗做個安全呢？安全做得唔好，等於咪搞到啲生意都唔好咯，等於咪仲要再損失再大啲咯，就係咁啫嘛，咁簡單啫嘛。我覺得安全係最重要，唔係賺錢。萬一發生嗰啲咩事，如果地鐵我再講到
地鐵公司再逼，即係話俾你聽，我要整複雜工程，可能搞到你啲信號咁樣，所以咁樣咪冇通知咪地鐵公司全責，有啊咪地鐵公司1毫子都唔使俾，冇責任嘅，就咁啦。今日就講到呢度。錢嘅就會俾你搭，唔係搭啲公用嗰啲喎，搭嗰啲接駁嗰啲喎。但係就你想去嗰啲點咪梗係冇啦，你咪搭翻。如果你想去嗰啲咪搭翻公用嗰啲，唔好搭啲接駁嗰啲咯。如果你真係想，即係有啲人問我阿澤，咁如果有啲人其實都要問我啲 Alcantara 有冇啲推介啊，有冇啲景點啊，但係有，但係Alcantara 應該係有個附近嘅 Alex Factory 可以行下啦，有個啲廢棄屋就可以行下，改裝咗嘅倉庫，即係食肆，好好行，都 OK，有啲嘢食，好多美食啊咁樣，美食街咁樣講，周圍都係嘢食啊咁樣。Alex Factory 嗰度，又有啲人問我係咪？啲火車由日頭嚟做，你諗得太年輕。起地鐵呢樣嘢唔可以日頭，譬如你影響到啲火車啊、啲交通日常運作呢啲，唔可以喺日頭進行。呢啲一定要喺黃金收車4個鐘，俾盡你4個鐘。呢啲一定先可以做，唔可以咁樣日頭咁樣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影響到你，萬一如果你唔小心掘親嗰啲列車啲類似下面地下可能有啲電纜啦，唔知有啲咩喺下邊咁樣，或者影響到成個火車嘅 service 好大鑊㗎，咁樣會癱瘓嘅成個 Cascais，因為 Cascais唯一一個出去里斯本嘅係火車，就係得火車，得嗰條火車線，有冇得避免啊？可以早啲收車嘅，所以咪1月9號同埋1月10號就要收車，至1月10號就收車，就整啲複雜嘅工程。熱車就回廊來 Alger 同埋呢個嘅 Cascais 縮個 service 喺度，其餘嗰啲嚟搭接駁巴士啊。嗰接駁巴士好密嘅，唔會好疏啊。通常嗰度係嗰啲遊客嗰啲地方，即係咁樣好少生意嘅喎，好少着數。你覺得生意重要啲定係嗰啲即係咁樣，定係安全啲重要啲啊？搞得係為咗生意，係為咗多啲人搭啊，結果又唔知搞嗰啲咩，又搞啲咩，搞到出事，係咪先？搞到成個 service 出晒事，上面火車 service， 同埋下邊你掘到嗰啲類似鋼籤之類嘅東西，你都係冇犯到大錯，都係一個 big mistake 嚟嘅，呢個都係一個 mistake 嚟嘅，都係錯誤嚟嘅。如果你掘到啲電纜嘅話，你死硬嘅真係，啲通訊嗰啲嘢冇辦法，會癱瘓嘅。同埋即係如果探測到附近有呢啲嘢嘅話，你呢啲都要可以避免到嘅。即係火車上面嗰啲通訊嗰啲，譬如例如信號燈係一個好好嘅例子，同埋嗰啲火車轉軌嗰啲，大家即係知道分叉路口嗰啲咧，
玩過 Tomica 啲應該都知道嗰啲揾啲分叉路口咁嗰啲轉軌。列車佢有陣時係靠，即係如果附近真係冇位啊咁樣，佢係靠下邊地下同埋上面個信號塔就快操控嗰條路軌，同埋信號燈，信號燈都係好重要。平時如果你如果信號燈壞咗，你信號燈你一定要維修。你路軌如果路軌輕微嘅損毀，你就可以唔使都要處理㗎啦，但唔使即急時處理。你信號燈壞咗，你唔得㗎，好危險㗎。大家應該知道呢啲好危險啊！信號燈壞咗咁樣兜，跟住後邊嘅車唔知道咁樣，咁咪一嘢咁撞埋去，係好危險㗎。前面嘅車停緊站咁樣，所以信號燈呢啲一定係要維修。無論如何，你信號燈壞咗，你幾時發現到壞啊？你係即刻要整啊！如果唔係睇唔，但嗰個而家好先，而家啲火車佢有個平板㗎嘛，類似佢有個嘢擺喺個平板嗰度咁樣喎，佢就會監測到前面嘅信號燈，會話俾個司機聽，黃燈咧就會響啊，嗶，然後等撳掣，叫提醒你減速。紅燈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急停。如果你過咗嗰個咁嘅類似感應器啦，感應器壞咗都係好大鑊嘅，感應器都要換，因為感應器係感應個燈，然後變咗紅燈啊嘛，感應到架車行過咁，然後之後就紅燈，提醒後邊嘅車唔可以行，費事搞一啲車禍，即係啲車禍出，避免呢啲嘢發生。佢個下邊有個感應器，就會話俾，跟住之後就變紅燈。到列車行咗下一個信號，佢就會變黃燈。然後有啲係中意用藍，有啲國家係中意用藍燈，有啲係中意用綠燈或者雙黃燈或者黃燈啊。黃燈應該大家都知道係咩？如果揸車嘅話，綠燈應該知道，綠燈紅燈大家都知。黃燈同雙黃燈呢啲地下電纜係好重要。如果掘到嘅話，你即係搞咗場大龍鳳出嚟㗎，即係車禍啊，big trouble 啊！感應佢都要需要時間傳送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去到呢度嘅我哋嘅 PowerPoint 嗰度啦。所謂嘅 PowerPoint 啦，其實 Notebook LM 咧，我就整咗好幾個 PowerPoint 出嚟。呢一個 PowerPoint 咧就話每一個旅程都有每一個 Y 就佢咧有個咩意思咧？應該唔使我讀啦。例如海高速度，避免呢個嘅衝突即係咩意思咧？大家都知道，譬如有啲列車對撞嘅時候，應該而家應該好少發生嘅呢啲事，除非佢雙軌。而家如果路軌係一來一回㗎嘛，大家都知道，佢中間有條側線㗎嘛，類似側線之類嘅東西。大家唔知道咩側線，呢啲咪叫側線咯？見唔見到呢度？見唔見到啊？呢條側線就會引入去第二條路軌嗰度，咪撞車咯。所以咪除非啲側線嗰啲信號源有問題嘅啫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唔會發生啲咁嘅意外嘅。提升就咁，呢啲就係轉軌啊嗰啲嘢，關於嗱安全基石就係列車咧就會有嗰個嗱，呢個就係好重要㗎，呢個大家一定要知，一定要理解嘅，理解一樣嘢。你咪理解呢個個嘢，理解連鎖系統，大家應該問連鎖系統係咩嚟㗎？佢係一個列車嘅晶片，類似晶片之類嘅東西。咁啊擺喺個火車度，同埋路軌都有嘅，同埋個信號燈都有。感應嘅火車經過，佢嘅列車就會自動轉燈。
費事一陣間呢，有啲信號員去疏忽望住盞燈，然後搞到仲係綠燈嘅，所以而家咪自動轉燈。同埋好重要啊！呢個嘢壞咗唔得㗎，都要即刻換嘅，即時換嘅，好大鑊㗎。因為呢個係可以控制到個 emergency brake， 知唔知咩叫 emergency brake？ 即係有咩事嘅話，要緊急剎車。即係譬如佢衝紅燈咁，咪就即刻吱咁咪剎咗車，剎車吱嘅聲咪剎咗車。咁啊車就停喺唔係好遠嘅地方，唔會影響到其他列車。嗱，斷路信號就喺路軌同埋個車轆中間。呢個就另外講路軌啊，組件一就路軌嘅神經微聲燒啊。其實兩條路軌發出嘅呢個感應器啊嘛，感應下邊嗰啲電路啊嘛，將個路嘅電路斷路嘅信號就咁樣向俾個交通燈，就係俾個交通燈感應咗紅燈咁樣。呢啲都好重要啊！呢啲連鎖系統嘅就係啦，路軌電路狀態，俾佢條咩嗰啲連鎖邏輯感應嘅信號燈，然後就變咗紅燈咁樣，係啦。同埋佢有一樣嘢我要解釋，應該我而家要解釋俾你聽。連鎖系統呢，佢冇我了解咁複雜。通常佢講嘅就係佢連鎖系統係有路軌電路啊，連鎖嘅就俾嗰啲見到呢度就交通燈啊，路軌交通燈，同埋呢啲指令話，即係啲燈應該大家應該都知嘅，紅綠燈應該大家都知嘅，但係啲火車紅綠燈係複雜啲。有個信號大家已經知嘅，但係呢個連鎖信號佢會，如果佢感應到個火車經過啊嘛，啲路軌，咁如果列車其實應該要有個連鎖系統，因為列車其實有啲舊列車冇啊嘛，所以咪大多數都係出現啲舊列車換唔切新車咁樣，然後之後就前又咁樣，所以就搞一場呢啲撞車咁樣。連鎖系統呢樣嘢好重要，度度都用緊。連鎖系統嗱，呢度就講啦，綠燈應該大家都知㗎啦，就係講呢度嘅可以最高速嘅行駛行，呢個大家應該知㗎啦。學過揸車應該呢啲知㗎啦。但係呢，一陣間呢會有個信號就話俾大家聽，紅燈就已經前方被佔用，呢個已經大家都知㗎啦。黃燈有啲複雜，架列車嘅電路就喺度行到去 S1嗰個位，咁啊紅燈咯，咁啊車行到下一個信號燈，咁呢度冇黃燈，行到下一個信號再過呢度咪雙黃，係咪啊？電路原來之後就連鎖系統，然後變咗紅燈，之後就繼續行，呢度都仲係綠燈咁樣嘅，跟住有綠燈。呢度就係因為個列車行嘅時候，後邊冇黃燈，但黃燈呢，通常都係大家應該會問啦，黃燈咪擺喺中間嘅呢？佢有兩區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一陣間會有個雙黃燈喺呢度。呢度就講緊雙黃燈。雙黃燈呢係咩意思呢？雙黃燈就真係代表嗱，譬如綠燈，你嘅車係行緊100公里嘅最高時速，雙黃燈咪由60公里減到去75公里，75至60公里範圍，我當係咁先。然後嗰個到單黃燈喎，單黃燈大家先就係預備準備下一個息怒嚟停啦。
即係要係紅燈㗎啦。即係紅燈，大家都知道要停㗎啦。基本常識咁嘛，呢啲 common sense 咁嘛，呢啲。當黃燈就係、你列車就一定要去到行到20至40公里左右度，唔可以太快，因為就下一個就紅燈啦，就要停啦。嗱，佢咧就話呢個台灣嘅自動嘅就採用咗更先進嘅列車嘅 ATP 系統。ATP 咧係咩？即係咩意思？咁佢就係嗰啲關於嗰啲類似傳統，類似嗰啲叫做即係超速嗰啲，即係自動保護系統。大家應該知道咩叫自動保護系統。我知啦，ATP 係一個自動保護系統。自動保護系統係咩意思咧？列車個自動保護系統啊，就係講緊佢個列車嘅停，即係佢個 emergency brake。啱啱提過啦，紅燈嘅時候佢就會突然間咁樣想剎車㗎嘛。然後之後就類似嗰啲係呢啲，即係會自動幫你剎停咁樣。你唔使你操控啊，你可以當係一個輔助駕駛啊。就係同埋會啲司機超速嘅時候咧，佢更先進啊！佢會強制咁減速，同埋如果即係你見唔見到呢個強制減速或者停車？咁啊，真係代表停車。大家啱啱解釋過，強制減速咧就係當架列車超速嘅時候，咁啊列車就會強制咁減速啦。下一個軌道上有微弱嘅好微弱嘅電信號，呢個唔係。我想解釋俾你聽點解會唔係？因為呢啲信號嘅嘢咧係一個好，但係對大家嚟講係好複雜，而對我嚟講一般般。信號嘅電腦啦，然後就連鎖系統就感應咗個燈，列車經過嘅時候，佢下邊應該有個感應器嘅，路軌下邊見唔見到？應該會要整個類似長方形嘅感應器喺中間，個列車感應行過感應到呢個連鎖系統，俾個燈，然後之後就紅燈，跟住下一個就變咗都係綠燈咁咯，就咁。下一個 part，下一個咧有個好重要嘅 PowerPoint，呢啲大家應該叫做分到側線啦。點解要叫側線咧？但話俾大家聽咩叫側線？側線嘅就係呢啲嘅叫側線。譬如呢度係，譬如我當呢度係去呢個嘅1號月台，當啲大火車站或者細火車站、大火車站啦。呢邊去1號月台，嗰邊去路線 A 去2號月台，路線 B 去1號月台咁樣。我當係或者兩條線先，支線先啦。咁啊列車咧，就譬如列車就往呢個嘅往 A 點行啦。咁啊列車就喺呢度直去行啊嘛，行去呢個路線 A 嗰度。咁去到路線 B 就一定會行翻去嗰度啊嘛，理論上係咁啊嘛。呢啲分叉裝置就係咁樣運作噶，同埋喺啲大火車站係好重要。呢啲大火車站係好重要，分叉分一條路軌分兩條咁樣，大家應該知道喺大概喺
喺英國嗰啲 King Crossing Park 咁樣，又係咁樣嘅分去第二度，呢度駁嚟駁去咁樣啲車咁樣轉嚟轉去咁樣，就咁樣，就係靠啲導線嘅問題，唔係靠側線嘅問題分叉。如果你哋唔明白咩叫側線嘅話，分叉路口嘅嗰啲就叫分叉路口，即係倒叉。所以咧就可以決定嗱，呢度咧開始講站啦。呢個咧大家明唔明白？佢要講嗰兩邊路位先。呢兩邊路位，譬如有啲車係唔停站嘅，咁啊就喺呢度行過去嗰邊走。呢個列車咧就當呢個列車需要埋站啦，當個列車，呢個列車就喺度做總站，或者唔係，係當呢個車離開啦，咁呢度紅燈咯，呢個就係導線由呢度轉過去，然後呢個列車就喺度行緊過嚟，行到過去，當呢個1號月台先，綠色點前面嗰1號月台，呢個2號月台，我當佢係咁先，列車駛入2號月台，然後停，然後呢個列車咧就譬如行啦，我想行啦，咁行往呢邊嘅話咧，咁呢度係冇影響啊，實際上。但係如果譬如呢個車係總站嘅，呢度冇嘢嘅，咁有3架車停喺度，咪2架車停喺度，1架車又行緊過嚟，停喺3號月台，我當係咁先。咁呢架車啊〜有架車停喺3號，停喺2號月台嗰度。咁呢架車要等佢開，咁樣開車，由呢度咁樣開到第2條路軌出嚟。咁要等啊嘛，要等啊！如果唔係個信號壞咗嘅，咁咪炒車咯，對炒，成日都會。然後之後後邊嗰啲係炒嚟炒去咁樣，啲信號亂咗係好大鑊㗎，所以即係要保持距離嘅，同啲車，同啲列車要一定要保持一定嘅距離。所以了解啲信號其實係有對你哋嚟講，對我哋嚟講，都算都係對你嚟講係複雜。對我嚟講咧就都 OK， 唔算太複雜咯。啲 signal 咁樣，個列車呢度行，再講多次，列車想駛入去2號月台，係2號，有3號月台，2號月台有一車想喺呢度開出，行往呢邊方向走人。咁咪要等架列車，讓嘅列車入站先。咁咪要停紅燈，如果冇信號燈就撞埋一齊㗎，大龍鳳啦！所謂嘅大龍鳳真係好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大龍鳳，我成日講嘅大龍鳳，即係嗰啲列車咁樣炒埋一碟咁樣，有啲係連累咁樣，跟住呢架車又唔知呢度有紅燈咁樣，咁我開車咪又炒埋一碟咁樣，係冇信號燈係好麻煩。呢啲嘢一定要嚟，即係如果你係鐵路迷，你呢啲嘢一定要了解下，而唔係就係喺度玩門嘅啫。呢啲係一定要了解嘅。好啦，今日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個 PowerPoint 再見。翻去信號塔嗰度，嗰個咪信號嗰個類似信號塔啦，你當嗰個係有啲人喺度做嘢，就話處理附近嘅信號啊，啲車嘅 GPS 啊啲。如果你下邊嘅電纜，如果你掘到真係好大鑊㗎，我想唔係開玩笑啊！呢
如果你影響到下邊嘅運，即係上面嘅運作，佢係唔係開玩笑嘅呢啲？掘到上面呢啲嘢嘅話，以前嘅其實有啲人問我阿澤以前嗰啲咁點解有啲人可以衝到紅燈？因為佢以前係就係紅燈冇下邊個感應器啊嘛，佢話感應器有一個感應度，即係唔係做得而家咁好，會傳送埋上去嘅列車嘅系統，然後就 emergency brake 就成個車剎停，唔會啊！以前唔會，以前咁樣直有得係直衝過，然後好容易發生啲意外。所以信號燈同埋下邊個感應路軌唔用要信號燈先重要嘅，呢啲信號燈 signal 係最重要嘅。擾亂到下面嘅 signal 係會搞好大鑊㗎，所以我都覺得係應該要停嘅，唔會學嗰啲咩為咗客流量嘅。大把人係咁樣就為咗呢啲咁嘅嘢，為咗咁人哋都要賺錢，係要賺錢啊！萬一如果地鐵唔停，真係唔上面嗰個火車唔停嘅話，地鐵影響到你嘅話係你嘅事啊！地鐵都已經提醒你，如果要做啲好複雜嘅嘢，即係複雜嘅工程，例如啲即係要探測下附近有冇啲，因為佢要掘過去。下邊係地鐵站㗎嘛，實質咧係佢下邊係地鐵站，所以佢係掘得好深啊！個站係唔係開玩笑啊？個站係掘得好深。咁理所當然，佢最重要嘅一部分就係嗰啲火車最重要嘅嘢，我哋都講晒，掘隧道啊嗰度。就係唔好掘到，同埋唔好掘到附近民居嗰啲電纜啦。民居嗰啲即係唔好影，即係有啲人講話，停電事小，人命事大嘅啫。人命最重要，即係安全第一嚟嘅。你掘呢啲一定要，即係考慮好多嘢㗎。唔好以為掘條隧道咁樣，好似呢啲打機咁掘條隧道咁，咪唔係㗎。下邊要考慮好多嘢㗎，呢啲信號燈先係最重要。佢如果嗰個發現到嗰個，有啲人問我，如果有啲人問我，啲人問阿澤個下面嗰個感應器，嗰路軌感應器壞咗咁點算？呢個都要即時換啊！如果唔係冇辦法，就算個信號差咗嘅話，你都要換，都要檢查下佢嘅，亦都要檢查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都會搞場大龍鳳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但係嗰個正常嘅見到個紅燈應該會及時會停車嘅，但係有啲唔係咁啊，可能睇唔到或者太快咁樣。好啦，我哋講翻提醒嗰度先啦。如果地鐵唔提醒，火車仲繼續行嘅，咁啊地鐵嘅事啊，地鐵公司嘅事。地鐵已經提醒過你啦，即係話我會掘到你啲，會可能會影響到佢哋下邊嗰啲電纜啊、斷路啊嗰啲，好似要諗辦法避免佢㗎啦。一係就停咯，要停咗佢咯。夜晚佢會通知你幾點，商量好咗幾多日開始咁樣，係實要咁樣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如果地鐵公司如果唔提醒個CP，譬如 Metro Lisboa 咁，即係呢次地鐵，佢唔提醒嘅話咧，就即係地鐵嘅事啊！即係你都唔講，你講咗我咪照做咯。咁呢個係地鐵嘅事。如果地鐵已經提醒咗你啦，已經講明俾你聽話，我哋會搞場大工程，你都照喺度行車嘅話咧，咁係你嘅事啊，即係火車公司嗰邊嘅事啊，明唔明白？要明嗰啲，所以掘隧道唔係開玩笑嘅啫。
其實有啲人話嗰啲電線唔喺上面，有啲喺上面有一個，譬如你一啲大火車站好冇位嘅咁樣，咁點算好？即係你冇，即係咁咪地底咁樣駁過去咯。如果啲冇位嘅話，咪地底駁過去咯。有位嘅咪上面加條電線嘅，即係咁樣。需要考慮好多嘢㗎，唔係咁樣照好似打機咁樣掘條隧道咁咪算啦，然後鋪啲路軌咁咪算㗎啦，咁好要諗好多嘢呢啲，唔係開玩笑。咁我就想問，有啲人就話影響到鐵路，即係其實有啲人問我係咪針對人，我唔係針對人啊，我係針對緊人嘅立場。有啲人嘅立場，有啲人嘅立場咧，就真係講到人哋要揾食嘅所以一定要開翻條線啊，要俾人哋咁樣，又要翻屋企啊咁樣。呢啲你翻唔到屋企，咁你嗰啲人，你塞嗰啲人真係唔好聽佢噏。如果唔係會好似好快好似佢哋嗰啲人講咯。嗰啲人佢啲人咧講埋晒嗰啲嘛鐵路維修益，咁人哋要賺錢噶嘛，掛住嗰個咩左有咩揾又咩人哋啲地鐵路公司揾食要賺錢，要抵消翻成本咧，所以一定要繼續行啊，唔可以咁諗，同埋聽落都唔 make sense，都唔會 make sense 啊！你越聽啊，越唔對路啊！唔好信佢哋。原因咧，因為我而家解釋，因為你覺得有常識嘅人，我唔會話，我唔係話人冇常識，即係有啲人講嘢好，即係立場都冇常，冇 point 㗎嘛嗰啲，佢啲立場有啲個啱啱講嘅，我講嗰啲人講嗰啲有咩人哋要咁樣咩為啊？咁咁我哋有思想嘅人諗，咁你咪如果你冇火車，咁你咪搭人哋會安排啲接駁巴士俾你㗎，咁你咪搭接駁巴士咯，使唔使有咩搭火車？必係要搭火車，死要搭火車㗎。咁樣諗，同埋最大問題唔係咁樣話咩搭接駁巴士呢啲，最大問題嘅就係你想要安全重要啲，定係揾食重要啲啊？大家諗下啦，你揾食重要啲定係安全重要啲啊？即係你想保障嗰啲，例如我舉個例啫，譬如如果就係掛住咁樣行車嘅話，夜晚發生嗰啲事，嗰啲撞車啊嗰啲嘢睇唔到嘅咁樣，咁繼續行車咁咪啫。然後之後撞車搞，因為 Cascais 個總站唔係 Cascais，其實 Sestri 個總站係好多車停喺度啊嘛，6個月台。應該會 show 個我會 show 個 Google Map 俾你睇。咁如果掘到嗰啲咪信號嗰啲好重要嗰啲嘢咧，咁搞到撞咗車啦。佢話掛住運，咁係咪要撞咗車佢哋先肯反省嘅咧？我就真係想問，如果嗰啲火即係如果唔停嗰啲火車繼續行嘅，為咗回本咁樣，為咗回翻嘅電費，為咗回翻啲類似人工之類嘅東，即係為咗回翻人工，就要行，就為咗再多啲客，拉多啲客，然後
地鐵啊唔覺，我意就掘到條息路，呢個舉個例㗎咋，唔係劇本嚟嘅。然後之後咧，搞到啲車叫啲咪搞到啲息路，搞到下邊嗰個感應板，嗰個咁嘅感應嘅板，即係嗰個感應器壞咗，息路嗰啲電纜壞晒，喺火車附近嗰啲，然後全部嗰啲轉軌嗰啲系統係壞咗，咁咪好容易撞車咯。咁係會搞到啲大同即係總站係會搞啲好亂嘅狀況出現嘅，所以呢啲係一定要 stop 嘅。其實唔關揾唔揾食嘅問題，即係點樣話咧？揾食做意嘅錢重要，唔係安全第一先。有常識嘅人諗應該係安全第一先係最重要。去到最後，但係如果真係搞到嗰啲人冇常識嗰啲，真係唔好聽啊！真係唔好聽嗰啲人講，或者回本啊，所以唔好停啊，唔贊成。嗰啲人真係好，唔好理佢哋，同埋可以出聲，應該可以唔好聽佢哋。有咩為咗揾食啊？真係唔好，呢啲真係唔好唔信，真係唔好聽佢哋。你要諗埋個事情嘅嚴重性，要諗啊！你成日都話要諗個事情嘅嚴重性。我啱啱講咗好多，啱啱解釋過好多事情嘅嚴重性啦，係咪先？解釋咗好多事情嘅嚴重性，講咗好多次，所以就你如果真係大家唔諗嘅事情嘅嚴重性去諗嘅話，咁啊真係好大鑊咁成件事，會好大鑊㗎，真係好大鑊。有啲人問我話：阿澤，你覺得未即係會唔會？如果搞出啲出軌，邊個負責？即係搞出譬如列車咁樣，啱啱解釋過，再講多次。譬如如果我再講多次，如果個火車公司，如果個地鐵公司唔通知火車公司話，可能會掘到你啲嘢，即係掘到你啲電纜啊嗰啲，或者啲通往信號嗰啲 signal 嗰啲，你係咁啊？唔通地鐵公司唔通知火車公司，咁啊地鐵公司嘅錯，全部都係地鐵公司。如果明講明話通知你啦，咁你都繼續行嘅話，就火車公司嘅錯。人哋已經證明到你已經有通知過你㗎啦，你都仲要繼續行嘅話，咁啊真係你嘅事啊，即係火車公司嗰邊嘅事，就唔關地鐵公司事啊。咁人哋講到明啊嘛，係咪先？人哋講到明話施工會掘到你啲嘢，即係喺度做工程掘到會可能掘到你啲息路咁樣，結果搞一場例如舉個例咁撞個車咁樣，輕微咁樣撞車，輕則啲息路係有，所以我都再講多次，再講多次，輕則即係佢哋你咁如果掘到啲息路嗰啲嘢，輕則就係息路壞咗，重則撞車對撞，要諗下個後果嘅，即係諗嘢要諗下個後果。
唔係嘅咁樣嘅諗，同埋諗埋事情嘅嚴重性。最重要就係諗事情嘅嚴重性，唔係揾食為咗回本啊，為咗要賺多啲錢啊，換新車啊，唔可以咁諗。呢個真係唔好咁諗。好啦，今日嘅亞澤新聞 EP74到呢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係喎，仲有一樣嘢唔記得咗同大家講添。大家有冇睇到 EP72啊？嗰條新片啊，嗰條係第一次做，通常唔係收得好好。廣東話片嗰條係唔係收得好好嗰個？第一次做啊！有啲人問我會唔會教大家點做？我平時咯，呢個要等我熟啲先。如果唔係，會搞到睇到你一頭霧水，碌嚟碌去，擰嚟擰去，發嚟發去咁樣，咁唔好啦，係咪先？唔好意思啦。呢一個等我熟咗我先做，就係咁，拜拜。